家介紹呢一件恤衫先，超級有型啊！咁佢個布料咧又係柔軟身啦，有少少 glossy 嘅感覺，但係唔會話好 over。最特別嘅咧係佢個領口設計啦，係我哋之前有出過嘅一個 Peter Pan collar，但係今次咧佢轉咗一個再有型啲嘅布料，同埋更加適合春夏。咁呢一個你單着啊，又或者襯喺一啲另外一啲 cardigan 啊，秋冬着佢露出嚟都好好睇。而家 model 示範緊嘅咧呢個卡其色咧，有少少金色嘅灰調啊，咁佢唔會話着到個人好黃黑嘅。最正咧係佢拼埋一啲白色嘅貝殼紐扣啦，令到佢嗰件事好有型。咁啊加埋我哋呢個成個好有 design 感嘅一個西褲啦，俾大家睇下個 total look。咁佢係有型得嚟咧，有少少女人味嘅感覺嘅，成個設計感好好睇，亦都好適合春夏穿着。加埋西裝褸完美。